老婆，講阿 B 瞓咗。 Kalo， 阿強，你係咪有咗第二個女人？咩女人啊？我一直都喺房度臭 B 喎。你唔好呃我，你全身上下都係啲俗氣玫瑰味，呢種咁 cheap 嘅人工香精味，只會喺時鐘酒店嗰度見到。講，你究竟去咗邊？件事絕對唔係你咁諗嘅，事關頭先有 B 賴屎，賴到我成身都係。喺情急之下，我就喺廁所攞到呢支浪漫玫瑰嚟噴，結果撈埋啲屎味，仲臭咗。屎味加玫瑰，用 BioSmell 啦，徹底將臭味生物降解，除臭殺菌一支搞掂晒。BioSmell 臭味全分解，問題迎刃而解。屎味加玫瑰。你就係咁啦。